大家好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就嚟到火神廟拜拜嘅。咁火神廟呢，係其中一間都幾多人嚟拜嘅古廟啦。地安門火神廟呢，全名呢就叫做戚建火德真君廟嘅。咁佢又俗稱係什剎海嘅火神廟。一入嚟呢，其實佢已經有話俾你聽一啲上香嘅順序嗰啲嘅。咁呢間廟咧，佢係起於咧唐朝貞觀6年啦。咁明朝咧就因為有宮廷遭遇火災啦，咁所以有擴建過嘅。咁火神廟隔離附近咧就有什剎海啦。什剎海咧，其實佢係有大量典型嘅胡同啦，同埋四合院嘅。咁佢而家主要咧就係一啲商業嘅活動嚟嘅。咁今日嘅晏晝呢，我哋就諗住食意大利麵嘅。入去咯。咁我個餐包咧都幾鬆軟啦，咁佢亦都俾咗啲配料你加埋落水飲嘅。咁前菜方面呢，就嗌咗我最中意食嘅煙三文魚啊！煙三文魚嘅份量都 OK 多啦，咁佢亦都有啲蛋咧撈埋一齊食，冇咁鹹咁樣嘅。主食方面呢，我哋其中一款呢就嗌咗番茄辣蝦長通粉嘅，番茄味都幾濃啦，咁同埋佢有微微嘅辣味嘅，咁佢嘅蝦都 OK 新鮮嘅，咁意粉嘅熟度就啱啱好。咁另外一款呢，我哋就揀咗呢個火腿披薩嘅，咁一個火腿嘅鹹香啦，加埋火箭菜嘅微苦呢，其實食落去都幾清爽嘅。咁佢個餅底咧焗到外脆內軟啦，焗得好香啦，食落去好有飽腹感。食飽飽咧就嚟到食必食嘅老北京茶湯啊！我哋咧就嗌咗2款小食嘅，咁分別咧就係奶卷啦，同埋茶湯嘅。佢入邊嘅餡就係山楂同紅豆啦。咁山楂嘅香味咧都幾明顯嘅，但我個人覺得好酸啦，冇咩奶味。另外咧，我哋嗌咗一碗茶湯嘅。咁佢有啲山楂啊、葡萄乾啊、紅糖啊嗰啲啦，咁佢有濃濃嘅紅糖味啦，咁佢加咗一啲山楂咧去增加嗰個酸味嘅。咁朋友咧就覺得嗰個口感太粉啦，好似未煮熟咁啊。我覺得咧就酸酸甜甜幾開胃啦，亦都唔會話好滯啦。咁因為係暖食啦，咁所以咧食落去都幾暖胃、幾舒服。食飽咧，因為朋友話想玩貓啊，咁所以我哋就嚟到貓咖啡啦。佢有幾個咧唔同嘅時段可以揀啦，套餐咧係包咗，你可以任揀嘢飲嘅。咁 total 咧係有2層可以同貓貓相處嘅。咁呢間貓咖啡咧都冇乜味嘅，咁貓貓都打理得幾好嘅。你啊，搞亂檔，食嘢咧，搞亂檔，邊個搞亂檔啊？好啦。呢隻貓咧係最好嘅同我，佢一直都俾我摸啊。除咗我同佢 say bye bye，佢係有開眼之外，其他時間佢係冇開過眼嘅。摸完貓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去咗 cafe 飲咖啡啦。咁佢成個 feel 都係一個比較中國庭園風啦。天台咧算係影相嘅好地方，亦都係睇風景嘅一個幾好嘅地方嚟。咁我哋分別就嗌咗一杯熱朱古力啦，同埋拿鐵嘅。咁佢有淡淡嘅肉桂味啦，甜度都適中嘅。咁咖啡咧就係正常咖啡啦，咁口感都 OK 順滑嘅。最後一晚呢，我哋想飲酒同食飯都一齊搞掂晒佢，咁所以我哋就揀居酒屋嘅。佢成個裝修風格真係好日式居酒屋風嘅。
我哋嗌咗雞肉丸啦、雞蹄燈啦，咁佢表面咧都燒到脆卜卜嘅，咁入邊有啲脆骨啦，咁佢增加咗個口感。蹄燈咧真係好驚豔，佢燒得好香啦、好鮮啊，蹄燈喺口入邊爆發都幾好食㗎，係一個好清新嘅壽司卷啦。咁呢個雞腿肉都燒得幾香脆，肉質都 OK 嘅。我自己咧就嗌咗一個鵝肝壽司啦，睇到油脂都幾香啊，幾綿滑，但係口感偏薄啊。仲嗌咗大家都好推介嘅一個炸雞翼啦，咁佢炸得都幾酥脆嘅，入邊都幾嫩有肉汁嘅，有淡淡嘅芝麻香同埋一啲類似好似照燒醬嘅蔬醬。咁但係個調味 OK 嘅，但未去到必食嘅地步咯。我哋仲嗌咗支清酒，一路飲一路食嘅。梅子醬就酸酸甜甜咁啦，紫蘇咧就增加咗嗰個清爽感嘅。最後咧，我哋食呢個燒菠蘿作結。嚟到最後一日啦，咁臨離開前呢，我哋就諗住再食多次炸醬麵嘅。咁呢一間呢，成日都好多人排隊啦，咁我哋就成功趕喺排隊之前食咗佢先。咁我哋研究咗好耐啦，咁最後決定嘅呢個爸爸炸醬麵嘅，咁佢 total 係有6個配菜啦，有啲芽菜啊、青瓜啊、豆啊、葱啊嗰啲啦。朋友話要補多次撈麵撈得好睇啲喎。咁佢個炸醬都幾香嘅，嚿肉都 OK 大嚿嘅，麵嘅份量都算多噶啦。其實個麵都幾彈啦。但係配料咧本身係冇乜味道，但佢係有成功增加咗嗰個口感嘅。雖然個醬料聞落去幾香啦，但係撈落去之後咧，味道係偏淡。如果個調味多翻啲會好啲。咁佢肯定就好食過烤鴨嗰間㗎啦。咁如果餐廳喺附近嘅話，都可以試下嘅。咁朋友就好好奇乾隆白菜係啲咩嚟啦，咁所以都嗌咗啦。咁其實就係麻醬白菜咯。咁味道酸酸甜甜啦，都幾清爽嘅。朋友就話想飲湯都嗌埋啦，所以味道上嚟講就係麵湯加咗啲肉丸嘅。咁仲嗌咗我哋去到邊都一定要叫嘅小酥肉。咁嚟到我想試嘅糖油餅啦，同埋麵茶都有嘅餐廳。咁餐廳入邊咧有主食啦，亦都有好多小食提供嘅。咁終於食到北京小食之一嘅麵茶啦！咁個麵其實有啲芝麻醬啊、椒鹽嗰啲啦。應該問過間未？其實係冇乜味喎，佢得麻醬，少少嘅麻醬味同埋少少嘅。點啊？你覺得點啊？呢嚿嘢？得油味啊？得油味？得油味？好似大概咗嚟。我應該揾多2打，因為咧我反而打美國咧就全部夾。唔緊要啦。之後咗好耐，佢個紅糖味好淡，油味都好重。我覺得呢間嘅糖油餅可能就唔好嗌啦，係啦。再次踏上揾糖油餅嘅路上啦，朋友咧就揾咗當其時評分比較高啲嘅鋪頭，再次買啲嘅糖油餅試下嘅。嚟到手好熱。咁佢呢排真係靚好多嘅。咁佢口感都幾香酥軟糯啦，甜味就啱啱好嘅，真係。咁食落去冇乜油味啦，亦都唔會覺得話好滯啦。咁我覺得呢一間都可以一試嘅。陪朋友嚟買手信啦！呢個啲好勁，佢真係塞得好滿啊！離去機場，因為仲有啲時間啦，咁所以我哋都揀咗去 coffee shop 坐下嘅。
我自己就嗌咗一杯開心果 dirty 嘅，有啖啖開心果味啦，個咖啡味都幾濃郁嘅，同埋飲落去都好順滑嘅。上機前呢，就嚟食餐飯先，食飽先上機。因為走之前都仲想食多次炒米粉啊，醬汁略鹽呢就唔夠香啦，咁個米粉食落去個口感都幾軟糯嘅，同埋食得出去都索晒啲汁嘅。羊肉串呢，佢燒得幾香嘅，而且呢個肉質呢係幾嫩啦，有肉汁啦。今日就到呢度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